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3點半啦，22度啊今日。好啦，今日咧而家喺邊？咁多呢啲賣油畫嘅賣裝裱嘅，大家應該估到吧？我喺文德路啊。今日咧諗住同大家咧喺呢邊行下嚇，因為咧發現咗有一條好有趣嘅街啊。咁咧就叫做咖啡一條街啊！嗱，咁條街咧都有好長嘅歷史啊，叫做東環街嚇。咁咧係我偶然發現啊，尋晚啊咁同太太過嚟食飯啊，咁咧就發覺呢條街咧點解咁得意嘅嚇，好特別喎！因為咧我哋發現佢喺個街頭嗰度咧，開咗一間新嘅餐廳啊！咁咧我哋內地叫做食漂亮飯嚇，就以為係食漂亮飯嘅，點知入到去咧冚唪唥都係老街坊啊！有啲震驚。咁咧就順便睇咗下條街，話原來咧後邊佢有好多嘅我哋叫咖啡店啊，而且係啲好新嗰啲好潮流嗰啲咖啡店啊。咁所以咧我決定今日咧白天啊，咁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一睇啊。咁咧順手咧又沿住東環街行落去睇下呢個周邊商圈嘅一啲狀態嚇。嗱，呢個咧文德路小學啊，都係廣州非常著名嘅一間小學啦。我冇記錯咧，好似係我哋叫省一級小學啊。亦都非常之有歷史㗎啦。嗱，對面咧有個醬園啊，唔知道大家咧之前有冇關注過呢個位置？因為醬園咧原先咧佢係志美齋嘅，咁收尾咧志美齋咧就呢度搬咗去文德路個路頭嗰度咧，咁有間好大間嘅門店。咁而家咧都仲喺嗰度嘅，咁就叫中華老字號啊嘛。咁所以咧就應該志美齋咧個店喺呢度已經係紮根咗好長嘅時間㗎啦。帶大家過嚟行行。今日咧車多咗啲，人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因為你工作日啦。平時條街咧人都唔算太多。好啊，我哋馬上到啦，呢個位置就係啦。呢個位置東環街。嗱，我哋尋晚食飯嘅咧，就係呢間鋪頭啊。咁佢非常有意思嘅點係咧，佢係喺東環街嘅呢一個門前有一棟咁樣嘅獨棟啊。咁佢咧就喺呢一度有個鋪頭，咁裝修得好靚嘅喎。但係咧你又估佢唔到咧，佢原來係做中餐嘅喎，做粵菜嘅，同埋咧除咗後生仔之外裏邊咧仲有好多嘅老街坊。東環街咧聽講宋代就有㗎啦，咁咧清代呢邊咧就屬於係繁華商圈啊。咁你以前咧店鋪林立嘅，咁後面咧就變咗居民區啦。咁又到咗而家啦。尋日就喺呢度食飯啦，味道都唔錯，出品咧都 OK。唯一缺點咧就係佢個鑊太少啦，得2個鑊，跟住咧你要等好耐先上到菜。嗱，呢條街咧就係中間呢度有一棟紅磚樓，然之後咧成條街最多咧就係咖啡店啦。
如果有中意飲咖啡嘅觀眾咧，翻嚟呢度啊，可以行行啊，跟住咧飲翻杯咖啡。其實我都想飲㗎，等陣間咧行去前邊睇下。前面仲有好少見㗎，廣州而家已經街頭剪頭髮啦。嗱，呢度有間叫Sit Down啊，先行完咧，一陣間我翻轉頭咧買杯咖啡飲下先。呢間我經常幫襯啊，以前上班嘅時候。好經典啊，街頭理髮。呢度咧有個教堂嘅，前面呢度咧有個墟，又係咖啡店。太有格調啦，甚至乎有啲睇唔明添。短短一條東橫街咧，數咗下4間咖啡店，前面仲有一間。萬福路190在地咖啡。哦，嗱，睇睇呢啲樓。呢啲咧應該就係70-80年代啊，重新再整過㗎啦。睇個款咧，呢啲樓應該都係有翻咁上下年紀㗎啦，民國啦，起碼都。但係咧，基本上都係翻新完，但係咧翻新時間應該咧都有一段時間，所以睇親咧都仲係好舊啊。嗱，啱啱出去呢度啊，就已經去到。呢個叫做天河城啊，呢個係北京路嘅天河城。咁啊，買杯咖啡飲下先嚇，順便咧喺鋪頭裏邊坐下。嗱，入咗嚟啦，等咖啡嘅過程中咧，我哋睇睇店鋪嘅風格。嗱，咁係我好中意嘅貓貓狗狗咧，好可愛。而且咧，我以前最中意係佢哋嘅呢個杯墊啊。就係兩隻貓貓嘅形象，非常得意。風格上面係我喜歡嘅類型。好，咁我哋等咖啡上啦。好啦，咖啡攞到，就係呢個杯套，好可愛。一如既往好飲啊，都係咁嘅風格，冇咩點變化。嗱，咁咧，除此之外啊，我仲發現咗一個好朋友嚇，俾大家睇下。裏邊有隻貓貓喺度食緊嘢啊，啲小貓嚟嘅。咁啊，好開心！飲咖啡之餘咧，仲有貓貓作伴啊！俾個正面大家睇下。頭先咧喺度瞓覺啊，而家咧喺度瞓醒覺啦，喺度食嘢，努力幹飯啊！呢個私人別墅啊，非常靚仔，複式結構啊！仲有一個閣樓添。生活真係好啊！好，咁我繼續飲咖啡先。嗱，咁一路飲咖啡，一路同大家傾下偈啦。就話其實咧，而家國內啊，特別係廣州咧，呢一種我哋見到其實佢環境咧就唔會話裝修到好靚、好華麗，但係咧佢係好有風格嘅。咁坐入嚟咧好舒服，咁啊好悠閒呢一種咖啡廳咧，其實咧喺廣州好多。
咁我哋見到啦，一條少少嘅一條舊街嚇，4間咖啡鋪。嘅出品咧都非常之穩定啊，好飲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嚟國內咧，即係想休息一下，又係旅遊嘅話，行開咧，咁其實打開地圖，其實基本上咧都會見得到有好多嘅啲咖啡店咧，都已經喺地圖上面有點講，佢會有標注嘅，即係話呢度有間咩咖啡店，咁評分點樣啊，個口味如何，咁其實都有嘅。咁所以咧都歡迎大家即係睇意見啦。如果大家中意飲咖啡嘅話咧，都可以喺度交流一下。好啦，咖啡飲完咧，行翻出嚟啦。咁咧呢度就係萬福路嚇。其實咧同北京路咧僅係呢一個叫做一路之隔啫。呢個寫哇好平喎，好似啊！全日月保先1200蚊一個月啊，算好平噶啦。夜間仲要300蚊。哇！咁啊呢個停車咧，行商場係5蚊一個半個鐘頭，10蚊一個鐘。不過咧，你如果註冊會員話咧，每個月啦，呢個天河城嘅所有商場咧都有3個鐘頭嘅。咁如果你喺佢哋度消費夠即係叫嗰個會員額度嚇，佢會員等級上咗去嘅話咧，咁會有6個鐘頭，甚至有9個鐘頭，咁算係好大方嚇，俾得好多噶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先過一過對面馬路先，我哋繼續帶大家咧行周邊嚇。呢度呢個位置啊，非常繁忙。咁我哋咧要伺機移動啊，等車少啲咧，我哋就過一過對面馬路。而且呢邊咧好多車啊，就周圍停喺路邊嚇，上下落客，咁塞住晒，好正常嘅。係啊，對面有部車咧，鬼晒咁嘈喎。OK， 好。我哋過嚟依邊先。點解要過嚟依邊咧？因為呢邊有幾個東西咧係要介紹嘅。係上返嚟先嚇。首先要講呢間肥姨瀨尿蝦。呢間鋪頭正啊！佢咧專門食瀨尿蝦海鮮嘅，咁咧平時呢度等位等到咧坐晒出門口㗎，所以咧想食嘅早啲嚟。而家4點鐘，仲未有人排隊。再嚟咧，隔離呢間雞佬榮啊，又係好誇張㗎。到時咧我見到啲炭佬啊，喺度炭喺度啊，專門做炭佬雞煲嘅。咁亦都係廣州比較有名嘅，而且咧一樣係要排隊咩咁。再加上咧，最近呢個時間咧翻風啊嘛，咁大家都中意食雞煲或者食羊肉煲。咁咧佢誇張到咧夏天大熱天時30-40度咧都要排隊嘅。我唔理解啊，但係咧確實真係好多人咧為咗個雞煲特登走過嚟呢度試，認真犀利。然之後咧。呢個叫做萬福路啊嘛，行晒之後咧，十字路口咧就係北京路啦。北京路咧又同大家睇睇下呢個尾段，我哋行得比較少嘅。咁咧亦都有一個好神奇嘅現象啦。我哋邊行就邊同大家講啦。咁呢度咧，樓上呢棟樓叫做一貴府以及咧隔離有一棟樓咧叫做港匯台啊。咁咧就屬於係廣州市越秀區老城區裏邊為數唔多嘅一啲新嘅大型嘅豪宅樓盤啊。咁佢哋自己咧，據稱話可以望江㗎，配套唔使講啦，地鐵上蓋加天河城
呢個叫做購物中心嚇，就喺樓下啦。嗱，咁講緊嚇上千萬嘅屋嚇，就喺呢度啦。嗱，咁佢點解值咁多錢咧？咁啊，啱先講咗咁多元素啦，再加上咧係粵海集團開發嘅，咁港匯台一陣間咧，我哋亦都會行過睇到㗎。就呢個配套，你覺得值唔值呢個錢咧？因為北京路啊，全廣州就得一個而且咧基本上大家都見到啦，已經逐漸咧呢度已經變成咗旅遊旺區啊，廣州亦都變成咗旅遊城市啊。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喺呢度咧，佢嘅商業價值含金量咧不斷喺上升因此咧佢咧就叫價差唔多10萬蚊，甚至有啲靚嘅單位10萬以上一方咁咧，我哋見到呢個係高消費嘅部分啦。但係我哋又睇下我哋嘅左手邊嗱，老城區一樣係有老城區風格嘅一啲商業體譬如話呢個點點心思全天茶事唔使講嘢啦呢個就係廣州最吃香嘅打折茶樓常態都係6折5折咁樣噶啦。咁你話想貴啲嘅，哇！就喺隔離馬路對面就有呢一個呢間叫咩呢間叫新興對面呢棟新樓呢度有個新興，旁邊咧一陣間睇到仲有一個茶樓叫做帆樓咁嗱，有平有貴老廣州嘅選擇，同埋一啲新嘅有錢嘅選擇貴嘅選擇都有咁亦都睇下我哋過馬路望一望就知啦。塞晒車添，我哋就過馬路啦。一貴婦呢度講緊咧，樓上10萬蚊一方啦，係嘛？啱先講咗。咁隔離咧隔離呢啲矮樓咧呢啲咧價錢斬半呢個位置係邊度咧？太平沙呢啲舊民宅價錢斬一半都唔止有可能就有成交噶啦4萬零蚊5萬蚊都有旁邊咧就係千萬豪宅，隔離咧就係一半以下嘅價錢唔知大家點睇咧？我覺得咧好神奇真係好神奇，唔知道住喺樓上嘅啲億萬富翁咧心情係點嘅？但係我哋作為呢個老百姓咧，就覺得呢個位置真係好呢度有間新興新興係食咩嘅咧？食羊肉嘅佢哋喺前進路係嘛，有間總店專門就係做羊肉煲噶啦，非常非常著名呢個位置其實都屬於北京路頭先我哋錯過咗一個信息，但係唔緊要，前面咧應該都可以睇得到嘅。就係原先呢棟咧叫漢國大廈，漢國大廈呢度樓上咧係寫字樓嚟嘅，但係咧應該係唔太租得出去因為我見佢嘅價錢都好平。樓下咧該有嘅所有嘅配套商業體咩都有齊晒。前面呢個正對住我哋嘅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帆樓我睇咗個價錢咧，佢同檔次講檔次咧應該係同陶陶居差不多就唔係屬於平嗰檔噶啦。咁你話平咧就好似啱先我哋睇到嗰個嗰間老街坊茶樓咁啦，點點心思嗰啲咧就真係認真係平嘅，而且味道都有保障嘅。
呢度咧叫同慶坊，不過咧就其實整咗唔係好多嘢嘅啫，就呢度一個牌坊仔咁堆嘢啫。咁呢個樓上咧，呢個樓盤就犀利啦，呢個咧就係叫港匯台啊。再睇埋對面先，呢個有啲歷史緣故喎，呢個叫做接官亭啊。接官亭以前咧聽講下喺古代咧有啲叫做官員啦喺水路過嚟咧，咁呢度差唔多碼頭位置啊嘛，行出去天字碼頭啦。咁咧喺呢個位置咧就專門攞嚟接官嘅嚇。隔離呢個咧，呢個就係港舞台啦。而家咧係空置狀態。空置狀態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原先咧係一間夜總會，但係而家咧呢個產業咧已經撤出咗呢邊咧，所以咧佢就冇嘢睇啦嚇，咁啊冇做呢一個叫做對外營業啦。嗱呢度啊，哇幾平，4蚊30分鐘，8蚊一個鐘喎，都唔算貴喎。停車嘅話 OK 㗎嚇，港匯台。呢度叫做漢國啊，車莊現房喎，勁抽！呢個犀利啦，呢個叫做秘密旅行啊！呢間西餐廳一開始咧，據說係喺呢一個江南西發家嘅，同埋啊，點解話佢犀利咧？佢好罕有咁樣咧，整咗好多聖誕嘅裝飾啊！因為其實國內而家咧其實唔係好推崇話過呢種叫西洋節日啊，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周圍咧都好少聖誕裝飾啊，佢咧比較大膽啊，咁啊整晒出嚟，咁咧目前啦呢一棵係我喺廣州見到嘅第一棵聖誕樹，氛圍都仲係可以嘅。呢個就係嗰個港匯台嘅一個我哋叫咩？售樓部啊。咁我就唔入去啦，我又唔買屋。但係咧睇佢架勢啊，好巴閉啊！然之後咧，我哋過去對面，一陣間喺前面馬路度過去對面咧睇睇歷史建築嚇。所以咧，一條北京路上邊咧，同樣係存在住一啲千萬豪宅，亦存在住一啲咧老舊嘅80、90年代嘅一啲舊嘅民居嚇。咁啊並存喺同一個地方啊，相隔可能都唔超過10米，好神奇㗎呢個現象。即係我哋無論去其他地方睇啊，即係話你喺深圳也好啊、上海啊、北京啊，咁其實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嘛，係嘛？咁唔會話好似廣州呢種情況咁，隔離賣千幾萬，咁隔離又有另外一個單位，可能就隔咗5米10米咁，跟住咧就價格劈半咁，好少有噶嘛。喺廣州真係有。所以咧，廣州啊，一個好神奇嘅地方，茶樓都有得分嚇。你可以揀一間正價茶樓嚇，2、3蚊個點心，亦都可以過隔離，就過對面馬路瞬間幫你打個6折，甚至打個5折，合理嘅存在。同樣啊，咁旺嘅地方咧，一樣啲鋪頭咧係唔開㗎。
黃埔招租，就隔咗一個馬路啫。對面港匯台咧就黃到不得了，對面馬路咧黃埔招租。OK， 我哋嚟到呢度叫南國電影院嚇。啲字可能睇得唔係好清啊，但係我可以簡單同大家總結一下。咁呢個位置咧，當時咧叫永漢路，咁後尾又改咗名叫做漢民路，跟住後邊咧先至改名咧變成北京路嘅。呢間戲院咧喺呢度已經有成100年歷史啦，叫做南關嚇，叫做南關戲院。OK， 嗱，而家就已經變成咗咁嘅樣啦，冇用噶啦，已經冇開啦。仲有啲咁樣嘅叫做雕像啊，哇係有啲嚇人喎。以前咧呢度燈紅酒綠啊，好多年輕人過嚟夜晚黑過嚟消遣，而家咧就冇啦。嗱，對面同慶坊，樓上豪宅。OK， 接官亭我哋啱先喺對面睇咗啦。好啦，咁咧轉咗圈啦，咁大概啦呢邊嘅情況就係我哋都睇到啦，就係咁樣啦。呢個神奇嘅現象我冇辦法解釋啊，但係我就係覺得廣州真係一個好神奇嘅城市。OK， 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睇咗時間咧，差唔多啦，咁咧就帶大家轉一圈先啦。後續如果有啲想去睇嘅地方咧，咁歡迎大家隨時留言俾我，咁我都會盡量咧去安排嘅。OK， 嗱，咁記得一定要訂閱我頻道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錯過一啲精彩嘅內容。中意我視頻咧，點個 like， 然後轉發俾你身邊嘅親朋好友，一齊分享都冇問題嘅。咁好啦，我哋今日暫時睇咁多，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拜拜。